今晚咧純吹水咧，又諗到個題目去講啊，就係宣教。但係首先咧喺呢度咧，我聲明啊，我唔係鼓吹人犯法啊，我係唔會鼓吹人咧用犯法嘅方式去宣教嘅。首先咧喺度咧聲明一次。咁點解要講宣教咧？可能有啲友就話：唉，而家個勢睇嚟咧會打仗，會死好多人。呢個時候咧就係咧嗰啲基督徒咧去宣教、去拯救靈魂咧最好機會。你唔去傳福音，啲人就落地獄㗎啦。喺佢哋死之前，佢哋信咗耶穌，咁佢哋咪可以上天堂咯。咁我唔知天主教嗰邊啦，但係基督教咧嗰啲基督徒宣教士真係咁樣。可能你10年冇返教會，佢又問你，不如去宣教咯。喂，10年冇返個教會喎，你唔係話啲宣教士咧要好 commit 去啲教會好多侍奉咁先至可以去宣教。10年都冇返過教會，咁你都仲叫人去宣教？真係，即係同埋你講真，你如果講宣教，其實澳洲你宣教咧喺好多情況之下咧仲係合法嘅。但係如果你大陸宣教，其實係犯法嘅喎。你咩形式嘅宣教都係犯法嘅喺大陸。香港可能好少少而家咁，所以就係啦，講下啦，等大家即係啲基督徒可能就諗唔通嘅陣時因為我哋覺得愛人個靈魂嘛，拯救靈魂咧要咁，但係有啲人覺得信又有，唔信又冇啊。有啲人就話：我唔想拯救大陸人嘅靈魂咁樣，我想拯救西人嘅靈魂，但我唔想拯救大陸人嘅靈魂咁樣。有啲人咁係咯，好似就算係咪軟硬天師都有首歌啊，神愛西人唔係西人係西人。語硬真係有首歌。OK。